大家好，今次已經係第7堂啦。嚟緊呢幾堂呢會操多啲個 backhand 嘅。之前左腳受傷呢，就對正手呢影響好大。backhand 嘅影響呢，就相對呢就比較少嘅。不過間中呢都會出現下啲問題嘅，因為移動呢就唔係咁好啦，咁入位呢就唔係咁理想啦。唔知大家呢會唔會遇過呢個情況呢？當練 top spin 呢比較多嗰陣時呢，個 slide 呢就打得唔係咁好啊。到個 slide 呢練多咗嗰陣時呢，又到個 top spin 呢就會差少少喎。今次主力呢就係執翻個 backhand 嘅 slide 啊，因為最近呢發覺呢開始又有啲偏差。咁都要教佢啊！其實任何問題咧，糾正啊，最好從最基本嘅核心開始啦，一步一步咁修正翻佢咯。有時咧，只要係每步差少少啊，咁加埋埋咧就差得好遠㗎啦。我覺得咧，打波咧其實好似我哋做人咁樣啊，學壞咧就3日，學好就3年。我都眼見咧，身邊好多朋友咧就越打越多問題嘅。包括我自己啊，都有一段咧好長嘅時間咧，都好迷失嘅。不過呢，就最緊要呢，就係唔好放棄咯，咁 keep going 啦。咁問題呢，一定係可以解決嘅。我而家都係將最近呢1-2年呢所積累嘅問題呢，慢慢咁拆解啦，好似拆炸彈嘅，逐條線咁樣剪啦。咁希望呢，可以呢過多幾個月呢，可以耳目一新咁樣啦。快啲啊喂！OK。係嘛？停咗下。OK，等我再褪後呢度，no man's land。哦。and OK， 好啦，再褪後咯喎，呢度耐心啲，喺度。係咪啊 ？OK，嗱，我會拉後啲咯喎 ，OK， 但我都要停到嘅喎，我拉後啲。拉後啲。one more time。係啦，好大力，攞翻啲少少 feel， 佢慢少少過嚟都 OK， 但要高嘅。掂一掂。食佢 ，OK， 加多少少，大個 wrist angle keep 住，食 ，OK， 上多少少 Rico， 上多少少，上落去，係啦，一定要過網先，食落去 ，very good， 加少少 slice，cutting， 幾好，好多㗎啦 ，cutting，yes， 快，打側，係啦，打側地。冇轉出嚟，係啦，不停，係啊，我哋之前咧，好，食，拉高後啲啦，我哋食肩平，好，塞落去，好，食落去啊，食落去，好，呢個要 firm 啲，好似波啲咁 firm。